犀利啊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巡遊啊！呢個係大灣區嘅城市啊！大灣區成個大灣區啊，有深圳啦、香港啦、廣州啦、珠海啦等等，咁就喺呢個珠海賽車場度。因為今日其實係一個喺珠海賽車場咧，保時捷自己有個比賽嘅，咁啊呢度咧全部咧保時捷級卡，咁我哋有幸咧被邀請咧參觀咧佢哋嗰個維修站啊，究竟係點啊？你望下，哇，好精彩啊！睇下啲車，即係真正嘅級卡係點樣，完全唔一樣。好重要一樣嘢咧，就係公平，因為全部級卡都係一樣嘅，都係保時捷自己嘅，咁變咗就純粹係鬥技術。好啦，我哋收工。